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cratchy 嘅，唔係咁呢條 video 就係一條嘅 slime ball 啦，同埋含有少量嘅 Scratchy 殼。咁事不宜遲，即將開始啦。首先呢，就係 Sister Shop 度買咗我嘅玫瑰小布丁啦，咁佢只係4蚊嘅啫，所以係勁平啦，同埋我係勁中意呢種水彈嘅質地啦，所以我一定會回購嘅。同埋呢，佢水彈得嚟呢係完全唔黐手咯，即係我狂揸佢啦都唔會黏住隻手啦。同埋呢，佢水彈得嚟呢，佢拉嗰陣時呢係有一種好強嘅拉扯感。同埋呢，佢啲篤篤聲係勁大聲，同埋揸鋪呢嘅聲係勁清脆、勁響亮咯，所以我呢個係一定會回購。然後呢，就係 Holiday Slime.hk 度買咗呢個嘅霍金平民天使啦，定係唔知嗰個咩米我睇唔到啦，因為佢個 label 啦同埋佢嗰個貼紙啦係唔一樣嘅咯個名。你佢叫咩名啊？講翻嚿膠先啦，咁佢就係基本嘢有齊晒嘅，不過佢嚿膠真係超硬咯，因為呢，我依家係已經夾咗2倍速啦，不過我依家玩 slime 好似龜速咁樣咯，之後我加翻啲牙膏佢先好啲咯。同埋呢，唔知點解佢嚿衫咁硬呢？不過呢，我揸鋪嗰陣時呢係會好黐手咯，佢真係會黏住隻手咯，但係佢又係好硬咁樣，都唔知點樣講。咁經過我加咗大量牙膏之後呢，佢就可以變得腍咗，同埋可以起鋪啦。咁我就大概起到300幾秒、400幾秒到。之後呢，就係 YYCT Slime 度買咗呢個嘅小瓶嘅抹茶啦，咁佢嘅價錢對我嚟講就係偏貴嘅，咁就係17蚊啦，不過都係物超所值噶啦，因為佢係可以企到好多泡啦，同埋個質地呢係好正啦，不過我就覺得佢有少少過度厚實啦，就搞到有啲硬啦，篤落去隻手指好辛苦啦，要勁用力先篤到啦。之後我就加翻少少牙膏就冇事啦，不過我喺片中入面就冇加到啦。咁呢片中呢個就起到400幾500ml啦，因為呢我呢真係唔係太識點樣起泡啦，所以呢就通常都起唔到好多嘅，所以呢起到咁多已經好開心啦。之後呢，就喺 MW Slime 6嗰度買咗呢個嘅幻彩鮮夢啦，咁就係10蚊嘅，咁我就覺得勁平啦，因為佢係勁多咯，同埋入面有一個勁得意嘅 deco 定唔知膠片啦。不過呢，一篤落去嘅時候呢，就知道好似有少少中伏咁樣啦，因為佢係勁彈咯，同埋呢，佢係一揸呢就會碎晒咯，好似嗰啲碎冰咁樣啦。佢個質地呢，同埋係有啲似水晶嚟嘅，同埋佢係含水量勁高啦，我就個人覺得，同埋佢就有啲過眼啦。所以就唔係太中意嘅，我就。然之後呢，就講下我喺12蚊店度買嘅嘢啦。咁其實我喺普通嘅12蚊店係見唔到有 slime 賣嘅，不過呢個我就喺尖沙咀嗰間12蚊店度買㗎啦。咁我本來以為佢好似啲水晶嚟咁樣啦，點知呢，佢係同我想像中係好大出入啦。即係我以為係勁硬啦，點知呢，佢係腍到有啲黐手咯，同埋佢係勁細嚿咯。所以呢，玩嗰陣時係超級唔方便啦，即係玩下黐住啲手指就飛起咗啦。然之後呢，你係唔可以用3隻手指篤啦，即係就可以一隻手指咁樣篤啦。同埋你拉嗰個 cream 呢係勁樣衰咯，拉到。不過呢，佢嘅顏色同埋配搭呢又真係幾靚嘅，同埋佢個質地呢都唔錯嘅。因為我本來以為會好複啦，點知其實我覺得佢都幾好拉，同埋篤都 OK 嘅。所以呢，呢個係應該可以回購嘅，值得。救命啊！黐住隻隻手真係完全掹唔到出嚟咯。等我嗌下啲網美用閃光燈拍先。
明嘅我，咁就梗係發現到佢後面有個帽可以俾我哋用啲 slime 嚟做啲形狀噶啦。不過呢，我發現係完全整唔到噶咯，因為呢嚿 slime 會黐住咗嗰個兜啦，所以呢，佢係掹唔到出嚟咯。然之後呢，就買咗一嚿屎色嘅嘢啦。咁呢嚿呢，都係12蚊店度買嘅，咁呢，佢就係比較大嚿啲啦，比啱啱嗰嚿，同埋就係核突啲嘅。本來呢，我以為呢嚿係嗰啲水彈嗰啲 slime 啦，點知呢，原來係勁硬噶咯，即係兩嚿 slime 呢都俾咗啲驚喜我啦。咁佢就係都幾好篤嘅，不過就完全拉唔到，係會斷咯。你一拉嘅話，就好似即係會好似嗰啲碎水冰咁樣啦。你一捏佢呢，就佢分屍咗勁多塊都會，同埋勁核突咯，我覺得。咁順帶一提啦，我同我個 friend 呢就拍咗一個朋友系列，就 po 咗喺 IG 咁，就係用呢條，即係用呢嚿 slime 嚟拍噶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去睇下嘅。好啦，因為呢，我睇到有個盒上面呢寫住咩嗰啲 metal 嗰啲咩啦，然之後我就以為呢，佢係有啲似嗰啲磁石嗰啲膠啦，然之後就拎咗塊磁石出嚟，咁之後發現佢完全唔吸噶咯。最後呢，就講下我扭翻嚟嘅兩隻扭蛋啦，咁兩隻都係 squishy 嚟嘅。咁首先就呢個 Hello Kitty 嘅 squishy 啦，咁我就係都幾腍嘅，不過一啲都唔 squishy 啦。咁佢張蛋紙就係咁啦，咁有幾隻唔同款嘅，咁我覺得隻款都幾靚啦，所以抽到邊個都冇乜所謂嘅。然之後呢，就抽咗呢隻一隻藍色嘅企鵝啦，我唔知叫咩名啦，不過就覺得佢勁 Q，所以我真係勁中意呢隻嘢咯，即係見到佢個樣呢，就想捏佢咯。然之後都係呢個嘅蛋紙啦，咁係同款嚟嘅佢哋呢個。呢條 video 就係咁多啦，大家中意記得俾我 like 同埋 subscribe 同埋 follow IG，拜拜。